我哋已經由酒店出發去華欣，由曼谷去華欣需要3個鐘頭車程。由曼谷去華欣車程比較長，所以我哋揀咗有冷氣嘅列車。比起冇冷氣嘅列車，車費就會貴啲。車費價錢俾大家參考一下，大家可以上網買飛同埋揀位。而車廂嘅環境就係咁樣嘅，座位都幾舒適。沿途會有職員叫賣，但佢哋主要講泰文為主。要留意頭頂嘅位置只可以擺放小型行李，如果大件行李就要請示車廂職員。我哋已經順利到達華欣，時間係早上10點半，已經 check in Holiday Inn。我哋一陣就會去 Water Park， 其中係5樓呢一層呢，就有個 Kids Club 嘅，就係俾小朋友住客啦嚟到呢度免費玩嘅喎。但係呢，記住呢，一定要着襪先可以入去嘅。咁我呢就冇着襪啦，咁小朋友呢就同爸爸入去啦，我就入唔到去。入邊呢都有一啲俾小朋友玩嘅設施啦。呢個 Kids Club 呢喺呢一度呢仲有個時間表嘅。我哋間房已經 ready 啦，咁個樓層呢都好特別喎。我哋間房呢就係1702，咁我哋入嚟睇下間房先啦，我哋一齊參觀下先。好啦，咁呢間房呢就係一張大床嘅房嚟嘅，入嚟呢，左手邊呢都係有個浴室嘅位置。啱啱發現呢，呢個位置呢係可以打開望到間房嘅喎。跟住呢度呢仲有個洗手盆啦，咁都有啲 body lotion 啊。咁呢個就係坐廁嘅位置啦，同埋呢一個位置呢就係個旗杆嘅位置，都係一樣呢，有花灑啦，有提供到啲沐浴露啊、洗頭水。入邊係打開，有個 mini bar 啦。呢度可以俾我哋放嘢啦，咁個行李呢都係佢哋幫我哋拎上嚟嘅喎。咁跟住呢，呢一邊呢就有個電視啦，仲有張台啦。電視機對住呢一邊呢就係張大床嚟嘅，1.8米嘅大床 King size。咁呢度呢仲有張梳化喎。咁同埋呢，呢度呢係幾好嘅喎，仲有一個露台嘅喎。咁我哋可以出去望下個露台喎。咁呢度仲有張台啦，同埋啲凳嘅，個景觀呢都幾開揚喎。咁喺17樓都幾高喎。咁仲可以望到下面有個火車站啦。房間嘅 room tour 就嚟到呢度啦。我哋而家就過去 Water Park 啦。首先，我哋去咗漂流河。漂流河好適合一家大細一齊玩。你而家喺個衝浪池嗰度玩緊啦。而家好大浪喎。不過呢度呢，呢個池呢，滑腳啊，個地板好滑腳咯。咁所以冇跪喺度啦，所以就嗰度㗎係咪？哇！啲浪好正喎，啲浪，睇下啲浪幾正。好水係啊，出嚟講嘛，好想玩。好啦，現場直擊小朋友已經上咗岸添啦。Later。而喺另外呢一邊就有啲適合小朋友玩嘅瀡滑梯。呢一邊嘅玩樂設施都好適合小朋友，因為啲水都係好淺嘅。Ready go！ 玩水實會玩到肚餓，呢度仲有啲小食、甜品同埋飲品供應。小朋友就買咗個雪糕食。提提大家，如果你哋係酒店住客嘅話，可以唔需要帶 cash 入場，只需要嘟一嘟個手帶。check out 嘅時候喺酒店度俾錢。呢個位置就好清晰望到大喇叭，同埋現場仲有一啲尖叫聲。睇下呢個垂直嘅瀡滑梯。之後就到我挑戰啦，人生中第一次垂直嘅衝刺滑梯。You ready? 3, 2, 1.
衝落去嗰條上滑梯咧，係真係超級刺激。咁推薦大家會去試下啦。你一落去嗰下咧，好大離心力，跟住就會衝翻你上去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喺中間嗰度出翻嚟嘅喎。之後就挑戰另外一條上滑梯。其實呢條上滑梯小朋友都可以玩嘅。我嚟到啦，完晒，返酒店晚餐。Holiday Inn 真係幾抵住，房價仲包埋晚餐同埋早餐。雞湯。我哋嗌嘅 appetizer 同埋呢兩個 appetizer 已經到咗啦。一個咧就係雞肉嘅串燒啦，一個咧就係椰子雞湯。試下個串燒先，串燒沙爹味好濃，味道唔錯，好好食喎。跟住試埋椰子雞湯，覺得有啲辣。咁另外兩個 main course 咧到咗咯喎，呢個咧就係泰式嘅炒米啦。咁係有雞肉啦入邊，另外咧就有個番茄嘅意粉，咁可以揀辣或者唔辣嘅。咁我哋嗌咗個 Japanese box set 俾小朋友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有啲壽司啦，呢度都係跟住有個烏冬，同埋有啲烤雞啊，有啲水果串嘅。呢個泰式炒粉咧已經清晒啦。咁呢一個咧都係值得推薦嘅喎，真係好好食啊！佢類似咧炒金邊粉咁樣嘅。另外咧兒童餐咧，小朋友都食咗一半啦。咁呢個兒童餐都係好值得推薦喎，都係好好食嘅。咁最後咧個甜品都上埋咯喎，呢個係香蕉奶啊，同埋仲有個生果盤，有好多款嘅生果，同埋都幾多嘅喎。呢個香蕉奶咧，我個人咧就都幾中意嘅，但係未必個個接受到嗰陣呢一陣好泰式嘅椰子嗰陣味咧，同埋啲香蕉咧就有啲唔同咯。但我覺得咧就唔錯嘅。之後坐咗酒店 free shuttle 去華欣夜市，偏偏要買一串嘅冰糖葫蘆啦，一串咧就80克。Thank you 啊，謙謙你講好多華欣嘅衫喎，小朋友啦、大人都有喎，有華欣 logo 嘅。我哋買咗一件衫啦，俾小朋友嘅，90克一件，仲可以買埋親子裝嘅喎。想買篤篤喎，而家好多泰國嘅篤篤啦，呢一檔仲有好多嗰啲，仲有好多款嘅手袋喎。就之前咧，我哋就嚟買呢間龍眼冰啦，50克咧就有一杯。飲埋呢杯龍眼冰，我哋就返酒店咯喎，謙謙。好啦，今日嘅行程就係咁啦，拜拜啦，謙謙。拜拜，完咗華欣第一日嘅行程啦。Tomorrow。咁食早餐呢一度咧，就係我哋琴晚食 dinner 呢一度啦，都係同一間餐廳，位於7樓嘅。望下呢度個早餐 buffet 有啲咩食先？有啲腸仔啊、火腿啊，同埋仲有果汁，跟住仲有啲熟食，好多唔同嘅熟食，同埋仲有蒸嘅點心啦。我都幾鍾意 Holiday Inn 嘅早餐 buffet，因為食物選擇都真係幾多。跟住咁樣切，跟住叉入邊。我哋啱啱咧就已經 check out 咗 Holiday Inn 啦。咁一陣咧，我哋會轉去第二間酒店啦。咁而家咧喺 Holiday Inn 呢度咧有架篤篤俾我哋影下相啦，同埋去玩喎。咁前面咧小司機咧就喺度扮緊開車啦。謙謙你望過嚟啊！謙謙車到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架車咧就到咗啦，去 Foodport 個商場度行下嘅。咁入咗嚟 Foodport 個商場啦。咁入到嚟呢一層咧，就係主要有啲食肆啦。如果大家未食嘢嘅話咧，咁可以嚟 Foodport 呢度個 Foodport 食嘢啦。呢一度都好多位置坐嘅，咁有好多唔同地方嘅嘢食嘅，泰式啊，同埋其他西式啊嗰啲都有嘅喎。
1 hour later. 我哋轉咗一間好田園風嘅別墅，別墅嘅職員會帶我哋遊覽成間別墅先，然之後幫我哋拎啲行李返房間。Okay. Oh, and the breakfast. pool. Breakfast Yes, here. and breakfast. Oh, 6:30 to 10:30. Mm. To lunch and dinner Oh. and to close 10 p.m. It's not another 9:30. Okay. It's a restaurant. It's a swimming pool. 7 to 9. 7 to 9 p.m. 7 Okay. a.m. to 9 p.m. 又帶大家 room tour 啦。我哋間房一出嚟呢，就係個 pool 啦。呢度就係入口。咁然之後嚟間房就見到有個衣櫃啦，跟住呢邊就係洗手間。見到有個坐廁同埋旗杆，都有提供到應有嘅嘢。跟住呢度呢，就有塊全新嘅鏡嘅。咁然之後呢，再過啲呢，就係張床啦，床頭燈啦，一張大床。呢度呢，仲有一張梳化床，對住電視機啦，有個 mini bar 啦，有2支水啦，咁都有咖啡機啊。好啦，電視機隔離呢，就有一塊鏡嘅有。咁然之後再過嚟呢度呢，就係個露台位置咯喎。呢度呢，就係個露台位置，我哋呢可以出去出面嘅喎。咁行出嚟呢，呢個位置呢就有2張凳啦，可以喺庭院度坐下啦。咁就望到個好大個嘅草地啦，係一個好清幽嘅環境。咁呢度有道門呢，仲可以通返過去個泳池嘅喎。呢度又可以晾下衫啦，有個晾衫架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個泳池個位置啦。嚟到華欣繼續探 villa 啦。咁呢間 villa 呢個位置比較偏僻，距離市中心比較遠，需要 call 車或者自駕。咁自駕去市中心呢，就要15分鐘，房價呢就900蚊，抵唔抵呢就見仁見智啦。但入住當晚，我哋呢遇到啲唔係咁好彩嘅事。泳池個燈呢就壞咗，請職員過嚟維修都係維修唔到喎。呢度有啲扣分啦，同埋要留意房間係冇提供水煲嘅。仲有個較大缺點就係水壓不穩。咁樣就過咗一個好長嘅下午啦。我自己呢都好中意住呢啲好有度假風嘅別墅喎，因為覺得咁樣呢係真係放假啦，係真係可以好 relax 啦個人，同埋對面啦，同埋我哋呢一邊呢都係呢啲別墅嚟嘅，全部都係單棟嘅別墅咯，但有啲咧就冇泳池嘅，咁冇泳池咧就可以出去呢度別墅嗰度都有個好大嘅泳池啦。咁我哋落咗水啦，而家呢度個水深咧係1米，啲水咧暖暖地，可能有太陽嘅關係啦。就出去啦。咁首先經過我哋呢個後花園啊，呢度真係好鳥語花香，其實幾安靜嘅個環境。有人 check in 咧就會有呢架高爾夫球車啦，車啲行李啊，同埋車埋我哋去房間嗰度。咁佢哋仲會介紹下間酒店嘅喎。而家咧就嚟到 lobby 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酒店個 lobby。我哋啱啱就落咗車啦，嚟到呢個華欣火車站啦，舊火車站呢度啦，就有個光影節嘅呢段時間。咁我哋喺度咧就而家影相先。就算之後冇光影節咧，完咗咧都喺個火車站度影下相啦。呢度都幾靚嘅喎，影相。咧就過咗嚟火車呢一邊，真係好好彩！今次嚟到華欣遇上光影節，大家想睇就要 check 下下一次係幾時啦。都係上晒燈飾㗎。
對面呢就係華欣嘅火車站啦，就見到呢個華欣嘅火車站嗰個站牌啦，同埋仲有呢一棟嘅建築物嘅。我哋就過咗嚟對面啦。然之後呢邊呢就好多人喺度影相嘅，就係路軌啦。路軌都有埋啲燈飾嘅喎。華欣科嘅未完啦，待續。